或者屙督屎或安靜我同學我都口腳安，我心抱，我嗰度開個紅嘅窿㗎，你可以睇到㗎，見唔見到呢傷口？4個腦塞啊嘛，腦塞腦幹開齊嘅㗎。幾多年前嘅事啊？係11年啦，我啱啱嗰年係51歲，今年62歲。你哋當時出現啲咩情況啊？我仲係入廚房搞震㗎，但係有人瞓都唔夠半個鐘已經出事。只能夠係喺出邊活動2個鐘。唔止㗎，晚黑7點鐘我仲去一層㗎，去到9點零鐘我就翻嚟。咁你仔女咧？仔佢自己創業一個人揾就養3個口，又供車又供樓。佢兩公婆揾，我個女要負責3個口，仲要發2份工資，咁你話難唔難啊？即係你平時自己一個住啊？冇啊，兩公婆住。叫我平時咁樣揾真係好難揾到你，即係咁啱有個熱心嘅靚女粉絲，佢就話：喂，我屋企附近有一個阿姨咧，佢幾慘㗎。嗱，嗰個就係我門口啦。係咁多啫啦，今日你睇睇有幾多？你話行咗2個鐘。今日上午就係執咗呢啲啊。有人翻去執就係執得唔多得啦。即係12點鐘到2點就係呢度。咁如果係咁樣嘅話，可以賣到幾多錢咧？紅燜雞都冇，4毫半一斤，你識有幾多？哇，好輕嘅啫。咁咪就係攞4毫半一斤，就係咁多得啦。求係10蚊一斤，我已經足夠啦。你睇下你平時去邊買菜或者咩，我幫你買啲。你出發啦。唔去，我唔去，唔使你買，我唔使買。我而家有錢，我琴日翻鄉下。唔係你買啲你平時日常用品咪得咯。唔使啊，我都唔需要。放好啲嘢先，唔需要你買下紙巾啊嗰啲都要噶。能力有限，只能夠係話喺有限嘅金額之內，你中意買咩就買咩，我車你去買都可以。我唔想麻煩你。唔會唔麻煩。咁或者你需要啲乜嘢，我記起身，我幫你買完之後，我幫你送過嚟。唔使啦。咁樣啦，唔緊要，你買就係買得係需要嘅係米咯。米係嘛？仲油要唔要啊？油都可以。OK， 我買完之後我就送翻嚟俾你，即係你唔好介意話姨，真係錢唔多嘅啫喎。即係話我自己又都好失禮。唔會，千祈唔好咁講，千祈唔好咁講。每個人都有困難嘅時候。腰骨有4節唔得啦，一節崩咗，一節下喊，一節增生，再做埋腰穿嗰節就紅下啦。5節腰骨唔得啦，因為我係好想入廚房㗎，我係去廚房負責㗎，好想入廚房，跟住一日切到佢走啦。小心啲啊！即係話我個愛好係好想做廚師嗰隻嘅，我30斤米3個菜，我自己一個人可以搞得掂嘅。咁平時你仔女孝唔孝順啊？都幾好啊，對你好啊。我新抱未過門，已經照顧我啦。佢話我住廣州嘛，當時叫我老公阿爸你翻去做工，我照顧媽，你工資高啲，你可以養得到家，我養唔到家，我照顧媽啦。咁我新抱係咁孝順嘅，我真係好滿意佢。或者屙督屎或安靜我同學我都口腳安，我新抱，我去執垃圾就顧開我自己。我話你揾啲油咧，你可以照顧一下個仔，個你2000蚊個新抱賣菜一個月。我同你翻去屋企嗰度，我跟住我就翻轉頭，你慢慢行，小心啲吓。轉頭見，拜拜。如果有朋友仔咧身邊係有呢啲咁樣嘅比較困難啲嘅群體，我都希望你哋可以提供私信佢嘅聯繫方式俾我。咁我哋而家就去買啲米同埋油先。老細買米，呢隻800，你有冇油買啊？呢度出邊嗰啲自己榨嘅，呢罐42啊？邊個靚啲？信你。好 ，OK， 就攞呢個。總數105啊？呢個啊？OK， 好，唔該老細啊。阿姨你好，係我翻嚟啦，幫你買咗袋米，跟住呢罐油佢就話係自己榨嘅，放喺度啦。多謝。係啊，唔使。好啦，咁啊，係啦，真係好多謝你哋吓。唔使，我最後俾多100蚊你，係少少心意，希望你身體健康。好，咁我唔阻你先啦。好，拜拜。好，好。身體健康。好，拜拜。啱先嗰100蚊係我突然間諗到佢其實真係好困難，所以就諗住俾多100蚊佢。但係我知道100蚊唔算啲乜，幫唔到佢啲乜嘢，但係我覺得盡少少心意啦。